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就會做呢個黑椒牛柳絲炒意粉，唔講多，直接開始。好啦，首先就加啲水煮意粉，煮意粉就加鹽，煲滾啲水先。另外就準備啲意粉，咁我呢度就有啲 spaghetti， 咁大概好似1蚊硬幣到啦，咁多啦，咁大概就85條嘅100克。好啦，水滾啦，依家意大利粉放落去。按翻包裝嘅時間去煮，咁我呢個係10分鐘嘅，咁我煮10分鐘。好啦，咁呢度啲牛柳咧就首先切絲先嘅，咁大家冇牛柳咧就可以用其他肉都冇所謂嘅。1湯匙嘅生抽，生粉1茶匙，糖半茶匙咯。咁另外啦，我就加啲黑椒碎、蠔油1茶匙度，仲有少少料酒半茶匙度。好啦，咁去到呢度咧有啲乾地啦，我就再加啲水。咁去到最後咧就加啲油落去，少少就得噶啦。攪勻佢，放埋一邊等佢醃製一下先。將啲意粉倒出嚟先，一煮好之後，擺埋一邊備用就得噶啦。加少少橄欖油，撈勻佢，等佢唔好黐埋一齊。配料方面啦，除咗牛肉啦，就有洋葱同埋青椒嘅，中意用咩蔬菜咧就用咩蔬菜。咁我呢度咧就會另外加啲紅椒落去嘅。燈紅椒咧我都會切絲嘅，就唔好切片啊。切絲因為你夾或者篤啲意粉嘅時候咧，你上去一條條咁。我再加啲紅椒，咁有啲紅有啲綠啦，先好睇。就有牛柳枝、青椒、辣椒、洋葱同埋呢個黑椒汁嘅。咁呢個黑椒汁咧就係上一期啦港式醬汁視頻做嘅黑椒汁嚟㗎啦。未睇嘅朋友咧就過去嗰度睇翻呢個汁點做啦。成個 video 咧我就會主要用呢個汁啦去調校嗰個味道㗎啦。咁啦做呢個黑椒牛柳絲炒意粉啦，我就會用橄欖油，我就唔會用花生油嘅。其次啦，我就會用易潔鑊啦去做呢個菜嘅。咁點解我用易潔鑊同埋橄欖油啦？咁以往我自己食過好多唔同地方嘅黑椒牛柳絲炒意粉啦，我都好中意食㗎啦。我就發現啦，好多時啦用花生油去做啦，嗰個口感啊係會油膩好多㗎。反而用橄欖油啦，個口感啦做出嚟嘅意大利麵啦係唔會油膩嘅。所以啦，我做呢個意粉啦，就用呢個橄欖油炒嘅。咁其次點解我用易潔鑊啦，我唔用中式鑊啦，就係因為啦，我想啦炒出嚟意粉啦唔好太油。咁若果用中式鑊炒啦，我就冇辦法用橄欖油，我就會用翻花生油，咁出嚟嗰個口感啦就會好油好黏嘅。咁我先落少少橄欖油，洋葱咧就唔使炒得太軟㗎啦，我會 prefer 佢有少少口感嘅。啲燈紅椒同埋辣椒，中大火炒，俾啲香味出嚟就得啦。加少少鹽，調個底味落去。好啦，約莫咁樣啦，炒香咗之後啦，就 OK 㗎啦。啱啱好仲有一半，炒埋牛肉放咗落去之後啦，唔好喐佢，等佢辣香個面。好啦，大概70%熟到，你睇唔到血水啦，就 OK 㗎啦。好啦，咁依家咧就炒翻香個意粉，都係中大火，筷子炒香佢，鹽就加少少得㗎啦。然後咧，依家咧我就會加入啲黑椒汁落去。咁我呢度落4茶匙到嘅黑椒汁落去啦，試下味先，睇下夠唔夠。等咁搞，等啲意粉咧吸晒啲牛柳汁嗰個顏色。外面做咧就好多時會落豉油老抽嘅，我就唔中意嘅，我就中意咁樣嘅。俾啲黑椒汁啦，混勻啲。唔夠鹹，我多1茶匙落，等到味勁啲。依家啦就可以將其餘嘅材料啦揼埋入去啦，牛肉、蔬菜。撈勻炒香佢啦，就 OK 㗎啦。好大一碟啊，有排可食啊！有冇人中意食黑椒牛柳絲炒意粉？哎呀！嗱，一個好味簡單嘅黑椒牛柳絲炒意粉，
就係咁樣做啦。咁如果啦，大家啦中意啲意粉深色啲啊，你咪落多啲老抽咯。咁我就唔中意啲意粉黑掹掹嘅，咁樣就 OK 噶啦。我覺得咁樣啦，睇落去個色彩顏色咧都靚仔啲嘅。竟然上都凍晒，本身啲汁啦又有牛油又有油噶啦，所以如果用鑊炒咧就仲油啦。好啦，大家記得點讚俾我，下期見啦，拜拜。